Hello，大家好，我係沙律啊。Hello，我係阿藍。歡迎翻到嚟未定義啊，繼續我哋嘅設計師吐槽日常。咁咧，我哋今日開始之前咧，會讀一讀投稿先。咁咧，呢個係阿 A， 話說我做咗 design 6年，轉行做 admin， 因為人工高啲喎。咁咧喺個公司咧揾設計師做 E 卡啦。因為我職位係 admin 啦，所以我就喺出邊咧揾咗個設計師朋友啦，阿 H 幫手。結果咧，朋友 H 咧就幫我整咗一張好靚嘅中秋節卡啦。咁但係咧，公司咧話佢哋冇呢個咁嘅品牌元素。咁我話諗咗好耐啦，咁決定咧係時候出手就幫阿 H 喎。咁就憑我喺公司咧就做 admin 呢個角色咧，就個角度咧去做設計師嘅工作啦。咁咧，咁嗰間美國公司咧，係要講好多道德啊，咩品牌價值啊，運動精神咁嘅。咁我諗咗好多中式嘅中秋節，究竟佢同佢哋個 brand 有啲咩關係咧？又俾我諗到最後用品牌代言人喺個月亮下邊打籃球，變成同一個天空之下，我哋咧望住同一個月亮咧做運動，然後咁就出咗街啦。等陣先，咁樣個朋友 H 佢冇講，咁即係首先就係朋友 H 幫佢做咗，但係公司唔 OK 啦，然之後佢就幫朋友 H 改咗，跟住佢就直接出咗佢嗰張圖。冇錯，我估係咁樣咯，佢嘅意思。咁個朋友 H 有冇收唔收到錢？應該收到錢嘅，但係簡單嚟講，你轉咗行，你都係擺脫唔到做 design 嘅命運。冇錯。OK，有趣，咪最尾老細 OK 就得。冇問題，冇問題，冇問題。好，我哋第二個留言嗱，下一個留言咧就係一個B 留言，佢就話老細要我哋改用 Canva 做嘢，但係我同佢講同佢解釋有啲嘢 Canva 取代唔到 Adobe 嘅喎，咁老細就叫我將所有 Canva 做唔到嘅嘢寫低，然之後 send email 叫 Canva 改進。又幾搞笑，我都未試過係咁樣喎，即係Apple 個電話用唔到，你投訴佢 OK 啊，我覺得，但係咁樣就有啲搞笑咯。但係首先我要諗下老細要我用乜嘢係去用 Canva 嚟做啦，然之後再喺度寫我要有咩要改進，然之後再寫俾 Canva， 然之後 Canva 我覺得佢係唔會 send email，多謝你佢回應，我哋會改進。如果係都幾黐線咯，即係你唔係好似 Adobe 咁樣噶嘛，即係如果你覺得個年費太貴，人哋Adobe 問你做乜唔續啊，你同佢講你太貴啦，咁佢可以減俾你噶嘛，嗰個年費有時。係。但係如果個個都係咁樣，咁 Canva 都幾好難招架得住。我比較想知 Canva 有冇覆佢咯。我比較想知佢寫有啲咩叫 Canva 改咗，就想知。我嘗試下問翻呢個朋友下，黐黐地線嘅喎。好，另外一個 C 留言，呢個咧就係關於 printing 嘅問題嚟嘅。佢就話我就已經做好咗個 design 㗎啦，咁但係咧負責嘅同事就叫我用箭嘴指住嗰幅藍色，就寫住藍色，俾個 printing 知，但係個 graphic 嗰格咧本身已經係藍色。咁如果我嗰度係藍色嘅，但我寫紅色，係咪會照印翻紅色俾我？我唔知啊，我唔排除有呢個可能性。唔係咁，但係個 graphic 呢個就係本身嘅 graphic 已經係藍色㗎啦。咁藍色除非你係一啲特別奇怪嘅藍色，但係咧阿 C 留言咧就話唔係一隻特別難印嘅色嚟嘅。咁樣點解我要係特別指明嗰隻藍色咧？即係我唔會同佢講，我呢個 graphic 黑色係寫黑色㗎嘛。佢會唔會係驚嗰個人色盲啊？紅綠色盲啫，我未聽過藍色有冇色盲㗎？不如全色盲，全色盲就係啫。咁但係如果你話紅綠，我驚佢色盲，我都仲 get 到。但係藍色都知寫翻係要藍色。究竟佢跟嗰個同事經歷嗰啲乜嘢，佢先可以？我都唔係好明。好，我哋咧咁目前嘅留言就讀完啦，歡迎大家之後咧再投稿俾我哋啦。咁話說咧，呢幾個禮拜咧，我就發現咗
趣嗰邊咧就推咗一個貼文俾我，就關於香港嘅 design 報價。但我睇完之後咧就諗，呢個報價係咪真係做到嘅先？咁我哋咧為咗保障大家嘅安全私隱咧，咁我就唔將成篇攞晒出嚟啦，我哋就會 crop 局部分俾大家睇。係，我係覺得，因為佢而家睇到啦，海報展版設計全部都唔超過1000嘅，係啦。300蚊張，不過佢起300蚊張起，但係3至5日張 poster 喎。我會 count 7日先咯，乜事我都會 count 7日先咯。唔係，即係講起上嚟3至5日起貨 OK，不過唔係呢個價錢。係咯，急就一定係加錢啦，係咪啊？唔係，因為同埋 poster 咧唔會3至5日，即係我試過最順攤嘅 poster。都要2-3改。講真，你如果要同佢傾，都傾咗一兩日啦，係咪啊？即係來來回回，我諗都要1-2日時間。我試過啲好嘅 client 真係佢好清楚自己要咩，但係佢一定係會改，起碼字眼上係一定會改少少。咁我唔知3至5日係咪真係快到咁樣做到？可能我哋做唔到，定係300蚊？300蚊真係佢話起啫，咁但係通常你個客人就會指住，咁你想300蚊，佢唔會見到個起字嘅。同埋佢呢度咧就係冇 mark 到係個 size，個 size 係幾多嘅。咁如果我哋 A3 咁樣要3嚿水做到，我就覺得我自己就未必會想接呢張單。除非你係 canvas 嘅 template 咯，我就咁樣拍晒落去，咁 OK 嘅。係咯，但係我諗淘寶可能做到呢個效果。可能淘寶可以咯，淘寶應該唔 sure 你，我唔肯定啊。係咯，同埋佢另外宣傳單張同埋餐牌設計，餐牌我諗預咗，起碼都要底面夾埋4頁。唔係佢寫頁嘅，佢係300蚊頁起，係啦。咁但係我冇收過呢個價，我只可以話冇收到呢個價，即係我哋都係可能。比較即係接 freelance 嘅時候都有少少準則，係啦。至於我哋收幾多錢就唔方便透露。係啦。然之後我見到佢個 logo 設計600蚊一個起，3至5日。我真係想講，因為我見到咧呢個趣文下面留言就問其實你哋係咪啱啱學生畢業啊？其實我都有呢個念頭嘅，因為600蚊做一個 logo， 即係你要知道做得 logo 嘅就係一個啱啱嘅 startup 嗰啲 friend 啦。咁基本上好多時間咧，佢哋都唔知自己要咩嘅。3至5日呢個時間，我只可以話我冇做過3至5日就完成咯。係啊，有啲離地咯，同埋即係佢真可能個客真係好要清楚自己想要啲咩。如果唔係，應該就要溝通一段時間，加埋我諗 logo 設計，我諗至少都要俾。因為我喺佢下面個留言，我見到佢佢哋自己有回應嘅，佢淨係呢個咧係已經係傾好晒，淨係做嘅時間。係啦，即係我前期傾好晒，我淨係做啫。但係做其實我都覺得3至5日係起唔到貨，因為好多人就。你話事啦，我信你噶啦。咁但係咧後尾出咗嚟就開始師傅上身。依個唔好，嗰樣唔好，我唔想咁，我又想點？佢見到第一個 version 佢先會識改嘅。因為其實我覺得 logo 設計個要求係比起卡片啊、poster 嗰啲更加高少少，因為始終要可能幫佢揼埋呢個界拉啦，咁呢個要唔要佢其次咧？但係至少基本上都要有呢啲咯，我覺得 logo 設計。我唔知佢包唔包喎，所以就係呢度係冇好 standard 咁樣寫明佢包啲乜嘢咯。咁但係呢度我哋睇個價錢就係比我哋想象中大咯。係啊，同埋我後尾見到佢有個插畫設計啦。即係唔好講價錢先，3至5日畫一張插畫，睇 size 同睇 detail 咯。因為其實你唔同嘅 style 應該係有唔同嘅收費，即係你一張好簡約嘅設計，同埋你一個
Where is Wally 嘅，咁你已經 Where is Wally 已經係5日都畫唔晒嘅嘢嚟噶咯。咁可能有，我唔排除有啲人速寫好快，但係係要睇咯，係要睇下，同埋可能有翻咁上下知名度，我諗應該唔會收呢個價。唔係即係頭先即係極端啲就 Where is Wally 先啦，係5日一定畫唔晒噶啦。係另外一啲而家有啲好簡約嘅線條，係一個似顏繪超快速嘅，咁就冇嘢講啦。但係應該都唔會收好平咯，似顏繪未必。如果你係 IG 嗰啲幫你印一張相嗰啲就應該平啲嘅。係啊，咁但係如果你話 Where is Wally 嗰啲，佢而家寫係500蚊一張起啦，我覺得再乘翻 X 咯，要係係啦，有啲我唔知啦，我只可以期待我以後嘅 client 會攞住呢張嘢嚟同我 call 價咯。係啦係啦，即係其實本身喺香港做art 啊 design 啊已經比較難做，相對於因為競爭又大啦咁，但係希望係咯，希望我哋係即係有翻個合理嘅價錢同埋一個合理嘅對待啦。係啊，希望啦。好。咁啦，除咗依樣之外咧，大家仲有冇見過啲你比較想探究嘅報價或者係唔同嘅設計上遇到嘅嘢咧？有嘅話歡迎投稿。好，我哋今集就係咁多先，我哋下集再見，拜拜。